有人搭咗幾個地鐵站就已經頂唔順，要再換翻自己嗰對鞋墊。搭過嚟都係着咗幾個字。哦，都真係幾得。好，你走啦。夾隻腳上嚟睇睇。啱啱好嘅，好嘅。即係少少貼咯，可以合理嘅，我會覺得件事係。初初嘅時候咧，我要你內部原裝正你去完㗎個時間，因為好多時候你哋就成日諗話，我即係着幾耐啊，初頭咁冇得同人比較嘅。有啲人係從來唔使適應嘅，第一日就已經同我着10個鐘，着幾日就去跑到10K㗎啦。但係亦都有啲人咧要慢慢加時間，可能都係話成個月先習慣到着全日。咁所以咧，你就當好似本身玩開瑜伽嘅，咁我要去買一字馬步好易咯。咁我本身好緊嘅，咁啊要我買一字馬步好多時間去買緊。咁所以個時間都係一個冇得同人比較，身體有感覺啦，你已經着到嘅。有唔慣辛苦，一定要將佢習慣，第日再着，慢慢嚟，唔好夾硬嚟。咁樣咧嗱，我講啲比較常見啲嘅例子啦。咁一陣通常第一下嘅感覺一定㗎啦，你會覺得條位有嚿嘢頂住你啦。嗱，你當少少咧，好似你就我行到落嚟，呢個姿勢你就我上次我哋打開你叫你企直晒嚟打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自不然我咁多年都咁行㗎啦，就寒背呢個樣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好似個鞋墊就好似頂住你，單住你企直嘅咁樣。咁你初初咧就哇，好似好想同佢鬥力啦，我哋習慣寒背啊嘛，我又頂住你，咁所以你會覺得佢頂住你咯。另外對面你當寒背啲嘢縮埋咗，咁而家我要你企翻直，其實除咗後邊你企翻直，我要你前邊都打翻開。咁所以咧，通常第一下企落嘅感覺咧，嗱本身微微係咁啦，你習慣歪落去好耐。咁所以咧，你冧咗落去好耐咧，我而家你一陣最明顯就會覺得個條位會有特別嘅揞住你啦，唔俾你冧落去嘛。另一個好常會有特別好緊嘅人咧，你會覺得好似呢度頂住嚟，前面啲腳趾就凌空咗，放鬆唔到落去咁，個姿勢好奇怪喎。就好似我頭先講前面嘅比喻咯，咁你我要你拉翻鬆打翻開你先跳翻直。咁所以咧，由呢個樣。呢度上邊一啲縮埋咗好耐嘢咧，你慢慢放翻鬆落翻去嘅，其實你適應到佢好似坐喺度上面，但係你而家咧係同佢喺度鬥力，因為你習慣咗未落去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啦，我又頂住你，跟住前面你又未放鬆落去，就好似凌空咗個姿勢好奇怪。咁所以慢慢加時間，我哋放翻鬆落翻。所以頭先我講啦，有啲人冇咁緊嘅，佢一企上去就好易係咁樣嘅，佢咪覺得好辛苦咯咁樣。所以越緊嘅人或者就越要做多啲時間去適應。咁所以咧，嗱一陣我哋都放鬆晒咯。時間耐咗，你真係覺得越嚟越硬嘅，有啲想避開就唔住嚟行就唔好啦，一定要控制。第二日再着，每日慢慢加時間，因為咧，你如果覺得硬咧，你唔多唔少你落腳咧，嗱你記住我全部嘢將佢好誇張，但係方向要唔啫。咁你覺得硬，你唔多唔少就你落嗰陣時候想避開佢啦，係咪？你避開佢就住咧，你 ankle joint 呢張手 perfect 就錯晒啦。咁同埋又自己 hold 住嚟行就仲辛苦。咁所以着到幾耐就落。冇得佢哋講日，你叫我不停都講啊，冇得揀嚟嘅，一定要中途係嗱，因為你臨時咧，一係就冷門，一係就死頂，一定冇好結果啊嚇。咁所以，但係又調翻轉講，如果你覺得唔算好辛苦嘅，有啲人你當好似做嘅當鋪咁，有啲人好受力，哇好大力佢反而覺得好舒服嘅，但係有啲人佢拍節咁，你都好敏感咁樣。咁所以如果調翻轉講，你覺得啊佢力啫，我又唔算好辛苦啊，咁你又唔使話刻意拎走去拖埋一齊去食。咁所以咧。就唔好俾個時間限死咗啦，同埋每人個翻工情況、生活習慣都唔同啦。如果你話，我翻工行下企坐下，行下坐下，可能全年都唔使拎走嘅。但係如果你話譬如唔係我企上日教咁，又好大機會中，咁都係初頭嘅啫。適應咗之後咧，你就着全日都得，甚至第4着嚟行山跑步打波上都得。咁但係一定要經歷咗初頭適應先咯。咁所以嗱，通常我頭先講頂住啊，啲腳趾好似凌空咗未放鬆到落去啊，呢啲叫做。通常第一下嘅感覺咧，有好多可能性。你行半個鐘個感覺又唔同，行3個鐘個感覺又唔同咁樣。咁另外嗱，譬如有啲人咧唔一定係隻腳唔快嘅，可以係上邊嗱，又將佢誇張啲，隻腳冧咗落去。雖然你而家最濕大隻腳啦，佢其實會影響行膝頭哥同盤
屈，所以有啲人唔適合燙腰燙乜鬼，椎間盤突出各樣嘅啦，因為全部都連住㗎啦。咁所以你全部嘢冧落去咧，其實就你當以前咪冧晒落去，其實寒背都會多咗嘅，又係立縮埋咗嚟行嘅。一陣你有個鞋證，你可能覺得自己企高咗喎，有少少係全部嘢打翻開企翻正咁樣。嗱，都係呢個姿勢其實有少揀要逼住你企直，唔準冧晒落去。咁但係咧呢個姿勢你知係好嘅，但係幾廿年唔係咁行啦。咁所以初嘅時候咧，你可能覺得唔係喎，我唔覺得隻腳我好快適應都好啦。但係你做運動嘅時候，你可能會覺得好攰啊，或者係要你挺直啊，有啲上邊嘅嘢攰，都係不能淨係直隻腳，都係要你就第二再着，快咗啲你當重新學咁樣咯。咁所以嗱，層出不窮啊！頂住個姿勢奇奇怪怪或者都攰呢啲叫做常見啲啫。咁所以我特別講出嚟做例子，簡單講一啲新嘅感覺，同自己比，你分到嘅一定係着鞋子之後先。我感覺係新嘅，耐咗令你要就住啊、避開啊，總之有咩唔舒服啦，我哋就中途就慢慢加時間。咁同埋嗱，你都有機會有一隻腳你會覺得辛苦啲都唔出奇。你就算一隻腳辛苦，一隻腳好舒服都好，都要一對五就唔好着一隻。嗱，另外綁鞋帶，每次着鞋都要綁鞋帶，唔好睇小綁鞋帶做唔成。咁一陣我哋整鬆咗鞋帶先啦，着咗隻腳落去，褪到隻腳最後要調校過啦，因為托高咗個腳面個 fitting 唔同咗啦。咁我哋按翻托高咗個腳面，咁啊收真係由頭到尾重新調校一次，收翻貼晒啲鞋帶咁啊綁好啦，咁咪到你翻屋企嘅時候，咁啊又唔使全部除晒佢嘅，你鬆咗頂頂一兩個窿都除咗隻腳出嚟啦。到第二日再着日係着咗落去，記得褪晒最後，呢個成日都留㗎啦。褪翻最後綁翻頂頂嗰兩三個窿，咁又唔使日日都由頭到尾嘅。但係你記住，就算對鞋全身，佢只會要着鬆越着越嘅。當佢越嚟越鬆越嚟越嘅時候咧，你又認真啲由頭到尾收條。咁所以呢啲級數嘅鞋底唔會係你着令個鞋底扁咗啊、蝕咗定乜嘢要換㗎啦。其實係個身圍要換。咁所以你個鞋一定會換得密個鞋墊㗎。你當一對鞋，假設一對鞋啦，咁你譬如一對鞋你好常着嘅，頂盡一年要換㗎。其實最理想就係如果有啲男士 bodyweight 300磅嗰啲，真係半年要換一次。咁所以咧唔好睇少嗰個，因為其實佢要換係佢歪咗，佢一定㗎啦。你呢啲級數先一年啊，有啲歪咗係指上邊呢啲位，係啦，上邊嘅物料歪咗。你呢啲唔使，你呢啲2個月已經拜拜。咁所以咧嗱每次都要綁，因為綁鞋帶係好緊要嘅。你對鞋鬆，你哋最興㗎啦，所以而家出呢啲巴北頭就好啲嘅。咁你每次你鬆咧，其實你每個路已經要3日走實對鞋。另一個層面就係你永遠都踩唔啱個鞋墊嘅位，你當打咗8折，你都蝕底啦。其實對個承托同幫扶咁樣，咁我都要靠對鞋包箍實你隻腳企正晒上面就最好，因為我哋行嗰定有啲喐動咧都冇幫你做。咁而你哋成日咧穿隻腳落去就行飛隻腳出嚟就走咧，其實就好鬆。咁所以記得每次褪到最後，記得褪晒最後，收翻條啲鞋帶，講翻實你譬如去旅行去拼嗰啲咧，你就真係半日都好同我講一次啦。咁包實佢，咁你個感覺要鬆嘅。咁所以頭先講佢越嚟越搲到個地步，就係你勒到幾十，佢都係個已經搲到個 circumference 都大得滯啦，高唔夠隻腳咁啊！咁所以最緊要其實慢慢嚟，唔好心急，着到幾耐就幾耐，最緊要唔好死定啫。重點。咁樣起身啦，隨便踩落去，我幫你對啱嗰個位。好嗱，右腳咧拎起一下腳踭落嚟呢度，前面都拎起一下落嚟。好就喺呢度啦。呢個都係腳踭趌高一下先落嚟，然後前面都拎起去正啲，再嚟多次太大動作啦。好啱啦，呢個位放落去。有對鞋會穩陣啲㗎，但我要先試下咧，唔使你用力㗎。我用力咧都要咧拉得起個腳趾公，咁就代表腳板底條筋鬆到啦。第二就係托高咗呢個位咧，兩個位個粒骨嘅位置咪啱翻咯，佢咪唔會跌落去咯。咁但係就要習慣呢個感覺啦。係喎。一開始咧話咧要適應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啊未落到嚟啊。係啊，呢條筋要放鬆一啲咧，佢先至會咧退翻到落去。係啦，因為佢好多年啦，變咗好多年啦。要時間習慣佢啦，放前面先，睇睇條腰正唔正。好，好大嚿㗎，係啊，嗱，勾低一半，好，
好，再起翻身，可以平衡咗。我哋提示下好嘛？哇，我聽錯。我想問個鞋墊使唔使得㗎？可以嘅，係啦，佢怕高溫。OK。風筒唔可以用。OK。普通風扇吹乾佢。揾啲乾布抹一抹，其實佢乾咗90%。清潔劑唔驚嘅，酒精都 OK。係啦，噴佢都 OK 嘅。咁啊，都好，全部都係膠嚟嘅，所以都好 stable。咁某啲地方軟墊同硬殼嘅部分，因為我哋行到會有個屈曲嘅地方啦，所以嗰個位置有少少甩膠水係正常嘅，唔會惡化落去。係啊，佢都就會得啲啲，跟住就係會停㗎啦。咁都係正常嘅變化嚟嘅。你選個子宮部啊 ，OK， 邊隻咧？得。OK， 先望下，近出嚟一步啊！好啱啦，擘大少少隻腳，再放鬆個人啊，跟住拋低一半嘅，好，再起翻身，擰轉身體一次，好，好，拋低一半，再起翻身，可以，好啦，嗱，啱啱再講解一下為到啲乜嘢？除咗嗰粒骨。上次見到跌咗落去之外，你企起身先。係啦，依家咧托翻隻腳膝頭哥都有唔同咗嘅，所以當你一輕輕踎落嚟，個膝頭哥咧就會對翻住隻腳咯。係啊，冇扭入去嘅。咁其實對個膝頭哥甚至乎腰都係啱。咁八字腳關唔關？關事，其實八字腳就真係本來咧唔係隻腳八咗出去，好似係為咗平衡。首先係膝頭哥走咗去先。咁如果我哋隻腳正常向前，個膝頭哥咪扭咗入去咯。所以我哋唔中意咁做，我哋就將個膝頭哥向前，咁就逼咗個八字腳出去。係喎。所以唔係隻腳走出去，係個膝頭哥走去。所以頭先我 check 嘅就係膝頭哥對翻正隻腳咧，自不然就會冇八字腳。即係慢慢改善。我想問下揞住辛唔辛苦？暫時 OK，可以接受係嘛？咁都 OK， 係啊。咁鞋墊有機會頭幾個禮拜都出現辛苦嘅，辛苦就好似換走佢咯，係啊，換走佢冇死㗎啦，係啊。但係佢好似一邊鞋墊做高咗，你行嘅時候會唔會覺得變咗唔慣咧？你平時高低腳開㗎嘛？唔覺，係咯，唔覺我做口咗個，係唔覺就最啱。係啊，都好少嘅幾咁樣。係咯。唔覺嘅話就啱，身體就融入到呢個變化啦，所以就幫緊換身長嗰隻腳。係啊，嗰隻腳要壓落去多啲啊嘛。我頂起佢唔俾佢跌落去，其實我就係要另一隻腳舒服佢。咁我想問佢着翻10年8載，唔好意思啊，着翻10年8載之後咧，佢唔用呢個鞋嘅時候，會唔會話行下又捉翻落去嗰啲㗎？一唔着即刻就跌㗎啦。即係永世都係唔着就會跌㗎啦。鞋墊嘅嗱，我哋用矯形鞋墊，有時會咁樣講啲鞋墊嘅。矯形呢個意思唔係箍牙，係矯正嗰個力啊。所以同戴眼鏡一樣，眼鏡係矯正視力啊嘛，矯正個視力㗎咋，佢唔係矯正眼球啊嘛，係咪？所以點解我唔用矯形鞋墊，我用力學矯正鞋墊？個矯正唔係俾鞋墊，係矯正個力學。矯正個力學嘅鞋墊。係啊，所以你一着上去就用到佢。個身體就用翻啱，好似拍變翻嗰樣嘢落去咁嘛，跟住佢個身體就穩得順。嗱，一甩咗嗰嚿嘢就會變翻之前嗰個毛嘅。咁嗰個毛如果你唔係好企運動 OK 嘅，所以你喺屋企唔着冇嘅。係啊，你喺屋企唔着好少。我有想問，如果想着拖鞋嘅話，係咪冇呢方面嘅鞋或者鞋墊着？有啲拖鞋乜咧就本身個字可以換落去嘅。拖鞋有墊？有時有嘅，係啊，留意下，行都見到有啲咧冇踭嘅穿入去嘅，呢個係個鞋墊，撩唔撩得起？撩得起嘅話咧，可以試下買落去着。好似涼鞋嗰隻。係啊，好似涼鞋嗰啲，你膠嗰個。布嗰啲。係啦。但係都唔好成日着。係啦，一定唔夠呢啲鞋。食唔到力，因為呢啲包住晒。係啦，佢踭包住嘅。咁但係偶一為之啦，咁都可以咯。好。咁有啲人話喺屋企使唔使着，我覺得唔使。係我哋出街冇着就 OK。佢唔再傷嘅話，佢冧落嚟一陣間唔痛。OK。係啊，依家係冧咗好耐嘅，所以痛。唔該晒。呢個錢俾翻你。
係啊，袋住喺身，仲有冇嘢有乜要問就換咗佢啦。如果想再加鞋墊嘅話，就 WhatsApp 聯絡就得啦。咁我哋 keep 一段時間。 OK，好，唔該，拜拜。走啦，我哋。